我係 Dr. 貓馬博士。好啦，今日咧又繼續分享我嘅抗衰老，今次就講護膚嘅用嘅 product 啦。OK， 嗱，根據我幾十年嘅經驗啦，無論貴啊平啊，唔同嘅種類嘅護膚品牌啊，即係嗱，我唔計去美容院做嗰啲機器 ，which 我唔會選擇嘅，亦都冇打任何嘢嘅咁，但係最一般人都可以掂到嘅護膚品咧，經過咁多10年嘅經驗之後咧，有幾樣嘢係必會幫得到我哋，同埋一啲唔貴嘅嘢咧，都已經可以做到啦。咁會係有幾多種嘅，但係我哋識得點樣去唔同時候，即係可能係一個禮拜用2次啊，一個禮拜用3次啊，其餘時間咧就用其他。點樣分配係最好咧？我今次一個video 裏邊係講唔完㗎，OK， 咁所以我盡量分2個 video，因為我啲 video 都唔會太長嘅咁樣。咁今日咧就先講重點嘅有2樣嘢，但係呢啲咧又唔可以又唔應該係日日用嘅，因為我哋時間要俾時間個皮膚去唞啦，咁同埋嗰個效果會係更好嘅咁樣。咁最 basic 嗰樣個護膚品咧係Squalene， 我成日都講噶啦 ，OK？ 呢個油咧，佢係一啲都唔立嘅，但係佢做到晒保濕啊、滋潤啊，肌肉嗰個 texture 同我哋本身嘅 skin 嗰個quality 係好相似嘅咁樣。咁亦都會因應你個歲數啦，但係我而家話係講緊抗衰老應該係40打後啦 ，OK？ 呢個咧係初我由35開始用嘅時候咧，就係淨係冬天先會用嘅啫，熱天我都唔需要用佢嘅，因為夠濕啊 ，OK。但係隨住40打後，皮膚開始先天性變乾啦，越嚟越咧，我冬天一定用佢之餘啦，仲要再加一啲再勁啲嘅 cream 就已經叫做厚啲㗎啦。咁一般甚至乎敏感嘅人咧，呢2樣嘢用都係得嘅。Super Hygienic Face Cream 係乜嘢添加劑都冇嘅，係一啲全天然嘅cream。嘅保濕同埋保油啦，令到佢潤啲啦咁樣。天咧都用咧就可以用埋呢個啦，就係單用佢啫，就已經咁全面全眼睛周圍邊度嘴唇都搽得嘅啦。OK， 咁呢個係最 basic， 其實佢已經係做到保濕啊、滋潤嘅嘢啦。OK， 即係我唔理佢去唔去皺啊、收緊啊呢啲唔使嘅，暫時 OK。咁呢個係最 basic， 而家講緊 basic 嘅嘢。咁好啦，洗面啦 ，OK， 洗面如果你夜晚嗰次咧，就一定要用啲洗面嘅嘢啦 ，OK， cleanser 啦，我哋所謂。咁我通常都係會用呢一個叫做botanical cleanser 嘅 ，OK， 又係全天然嘅嘢。咁朝頭早就唔使用噶啦，朝頭早就淨係用水得噶啦 ，OK。無論係有敏感嘅皮膚又好，冇敏感皮膚好，因為你成晚咧淨係最多咧就係你搽咗夜晚黑嗰啲護膚品嘅啫。咁你用水就已經可以洗手，亦都冇防曬嘢。但係夜晚嗰次你一定會有防曬啊，又或者你會化咗妝咧，咁就算你冇搽眼妝都好啦，嗰個防曬一定要用一啲洗嘢洗咗佢咁樣，你係唔夠力嘅，洗唔到嗰個防曬嘅咁樣。最中意嘅呢一啲唔係人都用得到，不過大多數人都用得到。如果你有皮膚敏感，就要睇你個皮膚敏感嘅嚴重度去到邊啦。其中一樣嘢咧就係一個 A 酸嘅產品啦 ，OK。但係 A 酸有分好多種，有輕度、中度、強度嘅 ，OK。咁所有人都應該 start with 輕度，而輕度你已經會見到好多。而所有 A 酸嘅嘢咧，都唔應該係日日用嘅，因為你要俾個皮膚去唞唞嘅。OK， 咁其實 recommend 咧，通常都係最多1個禮拜1次或者2次。有啲人我知道日日用，其實咁樣唔係最好嘅用法。咁另外我好中意嘅一隻咧，就係果酸啊 ，AHA 或者係 glycolic lactic acid 啦。嗱呢個同 A 酸又有唔同嘅喎。OK， 咁我呢度唔可以詳細講，但係我下邊嗰個文章咧就可以講 detail 好多啦 ，OK， 咁果酸咧就冇咁刺激，因為佢喺表層嘅啫，佢唔會滲到好底層嘅。但係佢特別防暗瘡啊，即係有生暗瘡啊，或者黑頭啊，
粒粒啊，呢個咧係好好嘅，即係甚至乎就算幾老咧，你可能有時都會爆粒瘡咧。咁我就會笪厚啲喺嗰個位，就唔使成面搽嘅。咁成面搽咧，呢個你可以一個禮拜2次至3次都得，咁就間轉，但係佢唔會同埋呢個維他命 A 酸去用嘅咁樣。咁維他命 A 酸嘅 product 啦 ，OK， 最簡單咧嗱。有面膜 ，OK， 呢個係我好中意嘅，因為咧佢個刺激度好低嘅，因為佢個成分嗰個 percentage 大概喺0.1% 咯 ，OK， 咁所以就算有啲有輕度嘅敏感底嘅人咧，用咗都冇乜問題嘅。咁不過安全起見咧，就一定係試一笪細位，咁跟住冇問題，因為你呢啲咧佢一打開就好多嗰啲液體喺入邊，即係嗰啲就係佢含有維他命 A 酸嗰樣嘢。咁你搽喺嗰個細位，你隔一陣間嗰個冇乜敏感反應嘅，咁就真係 OK 嘅啦。OK， 咁另外一個咧就係一個CeraVe 嘅 Retinol Serum Resurfacing 嗰個。OK， 呢個咧都係好低劑量嘅 A 酸，大多數人咧都唔會得有乜嘢嘅唔好反應，但係當然就唔好太近個眼睛啦 ，OK， 咁但係如果你用落咗咧，你嗰個皮膚係會 get used to 咗，咁所以可以搽近眼少少都得嘅，但係一定唔係日日用，亦都一定唔係同 AHA 一齊時間用嘅，尤其是啱啱開始咧，我就會建議一個禮拜1次。嗱，呢一個感覺上咧，雖然佢咁低劑量咧，都係會有吉吉嘅感覺嘅 ，OK， 吉吉刺痛嘅感覺。咁當然咧，我都有試用過其他高啲劑量嘅，佢有0.3啊、0.5啊、0.75、1% 啊、2% 啊，甚至乎再高啲。但係越高咧，嗰個刺激性就越高，然之後你會越容易面紅啲啲。有啲人第一次用呢個都會有少少面紅，吉就係一定會有。但係呢啲低劑量咧，你用多幾次之後咧，你就會發現咗個吉吉嘅感覺咧，就會得好似冇咗咁。但係近眼嗰啲地方咧，如果你想小心啲，當然啦，用呢啲之前就一定要搽咗喺個眼。OK， 眼同埋嘴唇上邊咧就搽咗呢個油先，要嚟保護佢啦。OK， 咁尤其是眼角位啊、嘴角位呢啲勁啲咧，你就要搭多啲 cream 喺嗰度，因為咧你搽喺附近咧，佢都會得容易滲透到過去嗰啲地方，咁你會第二日特別啲紅啲㗎。咁再嚴重啲，即係 basically， 如果你個反應比較犀利啲嘅咧，咁你可以搭少少 Vaseline 喺啲眼角位啊、嘴角位咁樣啦，咁先至再搽佢，就喺晒其他地方眼啊、鼻啊、面啊周圍都得㗎啦。OK， 咁即係話，如果你用 A 酸，一定要係搽咗保濕保油。OK， 喺晒個眼睛啊同埋嘴唇上面，因為呢啲位咧係唔會建議你搽嗰個維他命 A 酸或者果酸 AHA 喺呢啲位嘅。搽完之後咧，嗱，視乎你個敏感度啦。OK， 如果你個皮膚搽完之後真係顯得好乾嘅，你俾佢5至10分鐘到啦，又或者個吉吉感覺好耐都唔走咧，咁你可以跟住10至15分鐘之後咧，就再搽一陣保濕 moisturizer 喺上面，因為 A 酸係會得收乾你嘅。不過因為呢一個咧裏邊已經加咗ceramide喺裏邊嘅，咁所以佢已經係有護膚加咗喺入邊㗎啦。咁所以呢一個咧，我覺得係適合大多數人可以試嘅第一個維他命 A 酸。我知道仲有好多牌子都有呢個0.1% 或者甚至乎低啲嘅，但我覺得最低限量都要有0.1% 嘅 A 酸咧，你先見到效果嘅咁。咁用完呢個咧，所有嘅 patient 都會覺得到塊面光咗啊、靚咗啊咁。呢個都係 A 酸，不過就係面膜狀啦。OK， 你可以敷住瞓都得嘅。OK， 但係有好多人就會就咁敷咗，可能係15分鐘至半個鐘咧。你就搣咗，你再擺耐啲都係得嘅 ，OK。咁然之後搽唔搽 moisturizer 就要睇你當時個皮膚狀況啦，咁樣樣。咁如果好似都唔係乾啊，唔係性啊，因為佢裏邊都有潤膚嘅嘢喺裏邊嘅，咁所以咧你就可以唔搽。咁就第二日起身咧，就照做你嘅日常嘅護膚，即係我朝頭早就一定會搽呢一個啦 ，OK， 成面同埋成眼啦，咁跟住就搽防曬啦 ，OK， 用親 A 酸或者果酸，朝頭早都一定要搽。其實我哋日日都應該用防曬嘅咁樣樣，咁
basically 咧，呢個就係 A 酸果酸啦。A 酸我就會建議第一個禮拜咧就一個禮拜一次，跟住果酸咧就一個禮拜2次。咁唔搽嗰個日子咧，我就會得搽其他嘅護膚品啦，去收細毛孔。呢兩個都會收細毛孔，但係果酸同埋 A 酸唔同咧 ，A 酸係深層啲嘅，果酸咧就淺層啲，但係特別幫到黑頭白頭啊、毛孔啊、收細啊，但係A 酸都會，不過咧果酸都已經做到同埋去斑啊，所有嘢㗎啦。OK， 咁呢個去斑去印好好啦，美白好好嘅。咁希望咁可以幫到大家，聽日再同你講另外嘅護膚品啦。